如果你只係得一日嘅時間喺深圳，又想安排得好啲嘅話呢，呢一份超級詳細嘅深圳行街食飯打卡攻略呢，你就快啲好收藏好啦。作為一個每星期都會嚟深圳一次嘅香港博主呢，我就幫你安排咗呢一條 City Walk 嘅路線，裏面嘅嘢食呢，全部都係當地最火嘅，而且呢，我仲親自試過，唔會踩雷。建議你先點讚收藏啊！如果我哋坐高鐵去到福田嘅話呢，可以先試下呢一間輝記海鮮，佢呢就係有手臂咁粗嘅瀨尿蝦，仲係非常之好食嘅。食完飯啦，仲可以去行下深圳灣公園，如果好彩嘅話呢，仲會見到海鷗添。下晝啦，我哋仲可以去到南山呢一邊嘅海上世界，同呢個咁大嘅郵輪呢打下卡。蛇口呢邊呢，其實真係好適合 City Walk 嘅。我哋仲可以喺對面嘅海上世界藝術中心裏邊呢，仲有免費嘅展覽噶。由呢度行出嚟呢，出邊仲有一個超級無敵靚嘅海景，喺呢度點杯咖啡，欣賞下風景呢，都算係幾寫意噶。重點嚟啦，由呢個台階上嚟呢，就係一個網紅嘅拍攝位嚟嘅，呢度影相呢，仲可以拍到海景。下午茶呢，我哋就去附近呢啲老街食一碗滿料嘅糖水。如果唔怕苦嘅話呢，仲可以挑戰下飲呢一杯24味嘅。到咗夜晚啦，我哋就可以去食一碗呢用8隻蟹嚟整嘅蟹黃麵。如果中意打卡去食下啲日本嘢嘅話呢，呢一個炸豬扒同埋呢一個牛扒三文治呢，我哋睇到都流口水啊！如果想試下廣東口味嘅話呢，就可以試下呢一個粥底火鍋。食飽咗之後啦，我哋就可以去歡樂海岸睇下夜景。去嘅時候呢，就千祈要就翻個時間，千祈唔好錯過咗個煙花表演啊！仲可以去打卡一下呢，全國只有2間有蛋糕食嘅喜茶，30幾蚊呢就可以買到一件啦，味道都唔錯噶。仲有喜茶嘅 Gelato， 你有冇試過呢？食飽之後啦，就由呢一度去翻高鐵站，其實都係好方便嘅。如果呢一條片對你有啲幫助嘅話呢，就請你記得點讚收藏，關注我，帶你食勻成個大灣區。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